一個早產 BB 喺父母嘅悉心照料之下，今年佢11歲。我同佢講嘢嘅時候，佢話俾我聽，我心裏面有個小孩子喺度，我唔肯跳出嚟啊！到底佢發生緊咩事呢？我哋一齊嚟睇下。佢依家11歲啦，係一個 ADHD 嘅小朋友嚟嘅，非常之聽話。你叫佢做乜就做乜噶啦。有一日我同佢上堂啦，咁我講：喂，你11歲女仔咯喎，而家我哋要做呢啲。跟住咧，佢嗰下佢喊出嚟，我唔想做11歲嘅。我心裏面有一個內心嘅小孩子喺度，我要係呢一個小孩子，我唔想出嚟，我未準備好啊，我唔肯出嚟。嗱，好實在喎，嗰下佢咁樣講喎。係啊，點解我咁想停留？我哋之所以想處喺嗰度，佢一定喺裏面，佢得到一啲嘅嘢嘅，佢得到嘅係媽媽對佢嘅照顧啦。我阿媽放手啦，因為佢嘅唔放手，小朋友又會成全佢嘅。咁於是咧，兩個之間咧，大家喺度互相我哋叫糾纏緊啊。所以呢個小朋友咧，我內心小孩子，我唔想跳出嚟。